前未告終，萬物之中，一雙眼似是寒冬，暗裏情作弄，情在眼前，少了懷疑，美麗往昔再浮現，人事串連，天網內痕跡可見，天理日後告知，法內看是對是錯，公理將透視結果，別為禍，抹去罪狀，未去罪過，終有天背負太多，留痕難躲。西九重案組係咪林晶晶啊？兇殺案，我哋唔知咩兇殺案。我懷疑佢冇做做。咁咪更加有可疑。相強喎，容偉根本未死，喺夜總會放火嘅係容偉。真係估唔到喺污水渠發現嘅人骨竟然唔屬於容偉，但係夜總會放火嗰個就係容偉。即係話我哋一直都跟錯線。咩啊？阿威屋企張搜查令出咗，即係確發情報，我哋最快出發。上次你哋犯我都仲未夠，今次用嚟搜我間屋，我究竟做咗啲乜嘢得罪咗你哋唔玩我先？警方咧就唔會嘥時間嚟玩你嘅。不過想問聲，你之前係咪做過渠務處㗎？係咁點？冇乜點。不過如果做過渠務處，就應該好清楚地下水渠嘅流向。咁假如殺咗人要棄屍嘅話，應該知道擺喺邊度，唔會俾人發現。喂，你攞個吉他喺邊啊？我聽日出 show 㗎。你做 show 㗎？唔該個吉他線咁閃啦。Kim Sir，我哋喺座廁附近揾到呢塊玻璃碎，驗過上面嘅血係人血。小姐，你啲嘢唔該。嚟翻夜總會，你唔係左腰㗎？你點整傷？煎魚唔小心辣親。煎魚定放火？你冇乜得屈，我尋日親眼睇到佢煎魚整親，你唔信嘅，攞埋我 pat 翻驗咯。我哋一定會，仲會攞埋個傷口啲皮屑翻去一齊化驗。小姐，可唔可以拎個身份證出嚟睇啊？我有興趣睇左手多啲。佢有個胎字喺個左手個手踭嗰度。你容偉，容偉，你又用假證又放火，係咪為咗同阿 Red 殺咗人，唔想俾人知佢同死者有關？唔係咁㗎。唔係咁，咁你講俾我哋知到底件事係點嘅？出得嚟香港都係想揾份工賺多啲錢。我唔用假證就要做黑工，靠人收留，睇人面色。喺表叔表上度住，我朝朝天未光4點鐘已經起身，幫佢哋手整車仔麵當啲嘢食，同埋做晒啲家頭細務。我都知寄人籬下唔容易，嘢我唔敢做少，飯就唔敢食多。日做夜做，但表嬸都係唔滿意，淨係對住我又打又鬧。記得有一晚我病咗發燒，飯都冇食就返咗房瞓。我瞓到迷迷蒙蒙嘅時候，就見表叔拎住啲退燒藥入嚟。點啊？你真食咗退燒藥先嚟？哎呀，陰公啊，成身都興晒嘅嚇！你做咩啊？唔好咁大聲啊！俾你表嬸聽到就唔得㗎啦！唔好啊！唔好啊！乖啦！你衰佬啊！你做乜嘢？你個衰佬嚇！你個賤人啊！你做咩啊？
去邊啊你？勾去邊度啊？嚇！你呢個狐狸精，我好心收留你，勾引我老公，你死狐狸精你！狐狸精啊！你賤人啊！嚇！你快啲拉佢，快啲拉佢嚇！你冇俾我再見到你啊，賤人！小姐冇錢啦，使唔使幫你 call 白車？唔使啦。嗰次好彩都係 Ray 教翻我，佢真係對我好好，唔單止照顧我，仲幫我揾咗張假身份證。自此之後，我就唔再去用威，我係林靜靜。咁點解你要殺人啊？我冇殺人，真係唔知你講緊咩。我同阿 Ray 都冇殺人。你話你哋冇殺人？點解玻璃碎上面有人嘅血跡啊？我諗住上個禮拜我班 friend 上嚟玩，整爛塊玻璃鏡留低。咩 friend 啊？唔該講清楚啲。上個禮拜六我班 friend 上嚟我屋企度將嗰個劈酒，咁有條友就上去廁所度劏，但係就跣低咗撞塊玻璃咯。但我都唔知粒玻璃碎係咪嗰陣時留低嘅。咁係咩 friend 撞爛塊玻璃啊？唔記得咗啦，成扎人過到嗨嗨地，我都飲到媽都唔認得啦。殺咗人通常冇人會認嘅。我冇殺人。塊鏡係你同死者喺浴室糾纏嗰時整爛嘅，跟住你將佢條屍放喺麻包袋，拖去附近嘅污水渠度劈咗落去。唔係，我冇殺人，冇呢咁嘅事。有冇咁嘅事？等法證嗰邊報告一出就知啦。Tim Sir，呢兩個係玻璃碎嘅光學折射分析圖，一個喺死者耳窩骨裏邊揾到嘅玻璃碎。而另一個就喺 Ray 嘅浴室裏邊揾到，我仲睇緊係咪 match。Tim Sir，個報告出咗啦。用 SEM 分析過兩個吉他線嘅樣本，佢哋嘅纖維組織基本上一樣，同埋嘅成分含量亦大概相同，所以可以肯定係同一廠商生產嘅。Tim Sir，我呢邊都有結果啦喎。點啊？兩粒玻璃碎嘅光學折射率都係一樣，絕對係嚟自同一塊玻璃鏡。咁即係話阿 Red 同容慧好有可能係兇手。但係就算證實到兩塊玻璃碎同一塊鏡，只係可以證實個死者去過 Ray 嘅屋企，證實唔到係佢哋殺人嘅喎。一個正常嘅人冇可能忍受到自己隻耳仔入邊有粒玻璃碎硬住。淨係死人先至冇感覺嘅啫。啊！即係話死者同兇手糾纏嘅時候，打爛咗塊玻璃鏡，玻璃碎就彈咗入死者嘅耳仔，跟住死者被殺，所以粒玻璃碎冇攞翻出嚟係嘛？冇錯，阿 Red 嘅屋企就係案發嘅第一現場。係我殺，馮小花係我殺。你同馮小花係咩關係？馮小花係我為佢同班姊妹，佢初初諗住嚟香港係嫁人嘅，但係最尾都嫁唔成，又唔想翻鄉下，所以最尾我哋咪收留咗佢。你又收留容慧，又收留埋佢姊妹，你都幾博愛㗎喎。係我俾面阿慧先收留佢嘅。你係咁俾面容慧，你點解要殺咗佢姊妹啊？都係我唔好啦。我好記得嗰晚我飲到好嗨，醉醉地翻到屋企，我出嚟房度聽到啲水聲，我以為係阿慧。阿慧。係。Sorry， 我以為你阿慧。走咁快做咩啫？冇玩。我就中意同你玩，不如咁啊，飛咗阿慧，同我一齊啊！你都幾 cheap 㗎，枉阿慧仲當你係姊妹。我同你講，你沖完涼嗱嗱聲執嘢走，冇俾我喐手。你好嘢，你咁絕啊嘛！我仲同你玩大佢，我而家打俾阿慧，我要話俾佢聽，你趁我沖緊涼嘅時候衝入嚟，想強姦我，睇下到時佢信我多啲啊，定係信你多啲啊？黐線！你打我！我報警拉你！你終於報你報飽佢。
帶佢上嚟已經斷咗氣。你即係話係佢自己中個頭落去浸死啊？頂籠我都係累咗佢冚穿個頭。唔關你事，做咩唔報警啊？使乜咁多嘢抌喺漏污水佢？我報警啲差佬當我做㗎啦，點會信我啫？咁容維會信咩？其實我呃阿慧話小花男朋友嚟咗香港，之後帶咗佢走。阿慧完全唔知發生咩事。你殺埋人，洗埋地，仲抌埋條屍，佢都會唔知？就係唔知。咁啊真係奇啦！佢都唔知你殺咗人，佢做乜要返夜總會放火燒晒馮小花啲記錄啊？因為佢喺報紙見到枯骨重整嗰幅相，認得出係小花。嗰陣時我已經知道我唔可以再瞞佢，我叫佢幫我，佢唔肯，咁我唯有兇佢。我話如果你唔肯幫我嘅，我就包你用假證。佢好驚，所以最尾都肯幫我放火。你都算衰格啦，以為咁就冇事。你點都估唔到我哋得返棚骨都可以揾到邊個係兇手。今次整定你要坐監。今次我哋孭定大陸通用俾你見過啦，我天得太陽。唔該晒你，唔使孭到。阿媽，喂，睇下你，俾你掛死阿媽啦！你搞乜嘢啊？冇晒消息，連阿媽都唔揾啊！我話佢要俾你幸福，我諗住同阿 Red 一儲夠錢就翻鄉下揾你，點知阿 Red 出咗事。咁而家殺咗人嗰個係佢啊嘛，做咩要揾埋你啊？因為我用假身份證同埋喺夜總會放火。你做咩要黐埋啲咁嘅衰人啊？嗰個衰人而家殺咗小花，俾佢累死你啦！阿 Red 唔係衰人嚟㗎，佢都唔想㗎。咁嗰個衰人真係殺咗人啊嘛，你仲幫住佢，佢冇人性㗎，做咩要發啲連你都殺埋啊？唔會㗎嘛，你信我啊！阿 Red 唔係啲咁嘅人，佢真係對我好好㗎。除咗你之外，真心關心我，對我好㗎，真係佢嘅啫。Hello，介唔介意我坐低？坐。今次單 case 可以破到案，你法政部幫咗我哋好大忙。聽講個疑兇阿 Red 咩都認晒喎，係嘛？佢話係佢一個人做嘅，唔關容維事，容維不在場。聽你嘅語氣，好似有啲保留咁啊！你話㗎嘛，凡事要跟證據走。而家我信㗎，只要咗一個人窿，即係話咗一個變數嘅可能性存在。喺 Ray 屋企揾到嘅玻璃碎上面嘅血跡，我哋仲驗緊 DNA。等個報告出埋，我先正式認為呢單 case 可以 close file。唔好意思，聽個電話先。喂，我知道，我會通知佢嘅。send 埋份 report 俾 Madam 啊。唔該，拜拜。似乎你講嘅變數出現咗喎。玻璃上面嘅血跡唔係屬於馮小花，係 Ray 嘅。係容維。咁即係話案發嘅時候，容維在場。兼 Sir，今日咩㗎？放得位咩？我嚟就係想問你，容維係咪可以放？唔知係咩？我咩都認晒㗎啦喎。但係喺你屋企揾到嘅玻璃碎，啲血跡證實咗係容維嘅。你口水收埋晒馮小花嘅時候，容維不在場，亦不知情。點解玻璃碎上面會有容維嘅血跡啊？跟住嗰次佢喺我屋企廁所整爛塊玻璃，所以揾到血跡絕對唔出奇啊！你話嘅嗰次即係幾時啊？嗰零2個禮拜到啦。你知唔知喺人嘅血液裡面有一種叫 PGM 酵素嘅物質？喺一般嘅情況底下，最多可以保存13個星期，但喺玻璃碎嘅血跡入面就完全發現唔到呢種酵素。咁即係話玻璃碎上面嘅血跡係容維最少13個星期前沾上去嘅。你唔俾佢13個禮拜前喺我唔喺屋企嗰陣時擔塊玻璃嘅咩？冇可能，因為每塊玻璃嘅折射率都唔一樣。沾有容維血跡嘅玻璃碎，同喺死者馮小花耳窩度揾到嘅玻璃碎，兩者嘅折射率都一模一樣。亦即係話，馮小花遇害嘅時候，容維亦都喺案發現場。人係會講大話，但係證物唔會。其實，就算你哋唔嚟問我，我都已經決定咗同你哋講出真相。小花係我殺嘅，阿 Red 只係唔想我坐監，所以先孭到攬仔上身。小花係我同鄉嚟㗎，
我哋兩個細細個就好似孖公仔咁，好多人都認錯，以為我哋係兩姊妹。我哋去邊都一齊，感情好好嘅。記得有一次我為石爬上棵樹摘荔枝，點知差錯腳跌落嚟，小花諗都唔諗就撲埋嚟想接住我，結果我跌斷手，亦都砸斷咗佢隻手。所以你同死者一樣，隻手都有骨質增生。唔怪得我哋一直跟錯線，以為死咗個係你啊！自從我落嚟香港，我同小花已經冇聯絡。後尾係夜總會撞返，嗰陣時我做緊知客，佢就啱啱返工做小姐。你兩個都真係好姊妹，咁都可以撞得返。可能真係整定我同佢都過唔到呢一劫。記得有一日，佢走嚟同我講話，俾業主逼遷，想喺我度住住先。阿 Red 份人好易話為，結果我哋就收留咗佢。點知相處落，我先發覺佢成個人都變晒，又大洗又爛賭，爭我大耳窿成身債不特止，仲 cheap 到走去超級市場偷嘢。我同阿 Red 仲要幫佢同個經理求情。既然你因為佢求情，咁咪要殺咗佢？嗰晚我休息唔使返工，阿 Red 就同班朋友為咗 band 瞓夾 band， 佢一個人喺屋企食完晚飯就去放水準備沖涼。又會咁論盡嘅？做咩你換翻件衫就走翻嚟啊？係咪第二窿要追到上夜總會啊？邊有啫？你做咩偷我哋？咁我條數夠期啊，借住嚟頂住先啦。上次我借俾你個2萬蚊，你仲未還？今次仲搞到偷我啲嘢，我唔再借俾你啦，你俾翻我。我唔還條數，鬼啲強真會斬死我㗎！啲次次都係咁講啊，我唔信你啊！你幫我多我一次啦！俾翻我啦！救命㗎！你俾翻！你仲去邊啊？翻嚟啦你！俾翻我啊！俾我！唔得啊！你俾翻我！俾我啊！俾我啊！唔得啊！你俾翻我啊！做咩成山都見都唔瞓啊？我叫你唔使登我門嘅，啊？做咩？阿 Red， 小花佢，我冇心殺佢㗎，係佢偷我嘢，我推開佢搶翻，係佢裝我浴缸度，我真係冇心㗎。佢手腳硬晒，係咪死咗好耐啊？我哋嘈嗰陣9點零度。點解你唔早啲 call 我啊？我驚到成個都空白晒，真係好驚啊 Red！ 而家點算好啊？我唔想坐監啊！有我喺度，我唔會俾你坐監。咁將條屍抌落污水渠道嘅係 Red 嘅主意啦。佢話：如果唔係要大淤塞，根本唔會有落去睇啲佢，咁條屍就唔會俾人發現。阿 Red 嗰時冇喺渠務處度做，佢根本唔知道渠務處嘅污水渠道加裝咗鐵絲網，用嚟隔住啲大件嘅垃圾。就因為嗰鐵絲網，先將小花副骨留起咗。其實唔關阿 Red 事㗎，佢只係為咗幫我，係我累咗佢。既然你講到你咁中意阿 Red， 點解當初將所有嘢攬上身嘅時候，你又俾佢咁做？我哋講過，幾辛苦都好，都將最好嘅俾晒我哋嘅 BB。阿 Red 唔想個 BB 喺監獄出世，
所以佢點都唔肯俾我認罪，仲自己孭晒。阿 Sir， 你做下好心啦，我個女着得衫少，我驚佢凍，攞件外套俾佢嘅。不如咁啦，你交低俾我，我幫你拎俾佢啦。其實我係想見我個女一面，我想望佢一眼嘅啫，通融下啦，阿 Sir。龍嬸啊，呢個女今日過堂，等陣你就會見到佢噶啦。不過之後佢就轉過去第二個地方。轉佢去邊啊？判我個女有罪，要佢坐監啊？判咗佢坐監？你係判咗佢坐監？阿慧，阿慧，阿慧，我個女唔會殺人㗎，我個女唔會坐監啊！唔該你求下情，唔該你求下情。啊，對唔住，我照顧唔到你，你自己好好保重。你唔好再擔心我啦，你就冇咗我呢個女孫啦。喂。容嬸啊，容嬸，佢9鐘上定過堂㗎。冇拉我個女坐監，我個女冇坐監，我幾10歲你拉我坐，冇啊，我個女冇坐監。容嬸知道個女未死，應該好開心先係，但可惜咧，個女竟然係殺人兇手。每個人都要為佢自己做過嘅負責任。唔好理我，唔好理我，我做一回。容嬸，容嬸你聽我講，容嬸你聽我講我揾佢做乜嘢？我落嚟香港揾佢做乜嘢？容嬸，你聽我講啊！你唔好怪自己啦，你個女坐監咪罪有應得㗎。一個人做錯咗事，犯咗罪，就一定留低啲蛛絲馬跡，俾人發現係遲早嘅事嚟嘅啫。所以唔係你累佢嘅。唔好咁啦，容嬸。有真係幾舒服喎。係㗎，所以我一有時間咧就會揸架車嚟呢度吹下海風，攞下靈感。係喎，你攞咗我本書，你睇咗未㗎？其實有時攰攰地咧，攞嚟睇下，輕鬆下都唔錯嘅噃。你嗰本係推理小説嚟㗎，點輕鬆啊？不過我都睇少少。總之你睇完之後咧，記得係俾啲意見我，尤其是個 ending 啊。個兇手咧係咪我女售票員咧？你都幾奸茅㗎喎，一睇睇 ending 嘅。我梗冇啦，我睇3個 chapter 啫，不過估到啊。你唔係咁了解我啊嘛？少少蛛絲馬跡你就估到？我又睇唔到任何蛛絲馬跡㗎。不過每個作者寫嘢都係自己 pattern 嘅，你最追張啲兇手嘅寫到零舍唔起眼嘅。乜我寫到個女售票員好唔起眼咩？個個出咗場嘅人物入邊，佢係最低調、最冇性格嘅，其他人都好 charm 又突出，性格得人驚。低調平凡唔突出，咪就係佢性格咯。咁咪真係冇性格咯。咁你又唔揀個男速遞員，佢一樣係低調冇性格㗎。佢係擺到明係奸角嚟㗎啦。不過如果俾咗我嘅，我會寫個男寫個女喎。話晒個男同個死者有仇嘛。唔係單單命案咧，都一定係因仇恨而起嘅。係可以因為情殺啦、因財失義，但係嗰樣都唔係，好似有啲作者咁，臨尾先至話佢係變態嘅，我覺得好夾硬喎。點可能夾硬啫？成個故事都係由事件帶動，事件就係由人物牽引，全部都有牽連㗎。你未寫過書，你唔明？咁我梗係未寫過書啦，我亦都唔識得咁多寫作理論。不過辦到咁多案件嚟講，事實就係好多時都係個原因。我哋都因為提出兇手嘅動機先破到案㗎。寫小説點可以同現實啲 case 攞埋一齊嚟講啊？唔緊要啦，各有睇法嘅啫。啲牛角包咧，你想salami啊定係 smoke turkey 啊？冇所謂啊，你話事。
聽鋼琴啊！老公，你送俾我㗎？唔通仲有第二個啊？知你中意搽啲香水嘅。呢個明明係今季 limited edition 冇晒貨㗎啦，點解你會買到嘅？我上次見你買唔到樣咁失望啊，咁咪每次經過都入去問一問咯。足之今日俾我買到。多謝老公。都抵翻晒啦。做咩你呢排拎晒啲嘢翻嚟做嘅？你好忙啊？係啊，阿 Vivian 咧針成咗個大廈啦，係大陸嘅大型發展商嚟嘅，開俾我哋嘅條件咧好好啊，要掹住個客，梗係要落力啲做嘢啦。你係真係幸福嘅啫，喺公司咧有個幫得你手同你又合拍嘅 partner， 喺屋企咧又有個知情識趣嘅老婆。做咩無端端啊拎自己同 Vivian 比啫？佢同我邊處有得比啊？我有個老公，佢都冇。Vivian 喎。喂？嚇？你撞親人？咁你有冇報警啊？好，我即刻嚟啊！ Vivian 撞親人啊？係啊，我睇下有咩幫到手。快啲啦！6.5啊！小姐，唔該。點啊？你冇事啊嘛？冇事啊，阿 Sir 幫我落個後宮啊。你話你已經有搭車，嗱都撞到女嘅。係，但係我不嬲都唔會揸快車㗎。呢度行出係70，我肯定當其時我係冇過70㗎。我離遠見到個女仔準備過馬路，我估計我架車嚟到，佢應該過咗個馬路啊！唔知明明已經見到佢過咗隔離線㗎啦，忽然間咧有架車喺隔離線好快咁過咗我頭，跟住撞埋個女仔嗰度啦。我已經第一時間 double brake 㗎啦，咁但係隔離架車已經撞到個女仔成個彈起，跟住仲飛落我車頭冚上邊。呢度有冇擺相機影快相啊？咁你睇唔睇到？你話撞到人嗰架車嘅車牌同埋顏色啊？我當時好驚啊！個車又開得太快，我根本睇唔清楚啊！咁當時仲有冇其他嘅車輛或者途人在場睇到事發嘅經過啊？我唔知啊，不過只係第二架車撞到佢先㗎。之後咁有明顯被寵物撞擊嘅痕跡。擋風玻璃嘅血跡應該屬於死者。肇事車輛嗰條行車線有好明顯嘅剎車胎痕，隔離嗰條行車線有一啲剎車嘅痕跡都冇。絲巾上邊嗰啲唔似普通嘅污跡。係咩嚟嘅咧？我懷疑係車胎嘅痕跡。如果呢條胎痕唔係 Vivian 架車，咁即係話佢冇講大話，真係有另一架車撞死咗個女仔喎。添 Sir， 呢一幅就係肇事車輛揾到嘅車友樣本，而呢一幅就喺死者嘅衣物上邊揾到嘅車友樣本，好清楚見到佢哋有4層油，分別係紅油、光油同埋2層防鏽漆。經過 SEM 同埋 FTIR 嘅分析，兩個樣本無論結構、軟硬度同埋化學成分都係完全吻合。入嚟啊！點啊？係咪重組咗絲巾上面嘅胎痕啊？正如你所料，絲巾上面嘅污跡的確係一條胎痕，而且同 Vivian 架車嘅胎紋係完全吻合。阿 Jeff 都證實咗，肇事車輛擋風玻璃上面嘅血跡係屬於死者嘅。而家所有嘅證據都指向Yvonne你嘅朋友，會唔會係你個朋友真係撞到人，然後唔敢認啊？唔會啊！
Vivian 唔會講大話㗎。佢話死者先係俾另一架車撞到，再彈去佢度㗎。咁所以死者衣物上邊有 Vivian 架車嘅油，亦都好合理啊。但係到而家，我哋一啲證據都揾唔到係有另外一部車嘅喎。有冇驗過呢啲胎痕係咩物質造成嘅咧？睇呢架啦。死者身上有多處骨折，肋骨同盤骨嘅傷係最致命，而佢背部亦有傷，相信死者係唔止俾撞擊過一次咁簡單。Vivian 話喺事發嘅時候，死者係俾另外一部車撞到先嘅。照你咁講，真係有呢個可能性。啱啊！通常一個人喺揸車嘅時候，如果撞到人，下意識第一個反應就係剎車。基本上唔會好似呢單 case 嘅死者咁，喺佢身上同時出現兩處好似第一下被撞擊到咁重嘅傷。咁即係話呢個死者好有可能係先後俾兩架車撞過。冇錯。我係根據將軍澳車禍嗰單 case， 將嗰度嘅彎位、路面嘅闊窄度同埋死者嘅身高體重所有資料輸入晒電腦裏邊，模擬翻當日車禍發生嘅情況。大家睇睇，呢架咧就 Vivian 架車嚟嘅。正常嚟講，當個司機發現可能撞到人嘅時候，佢就會響安同埋剎掣。啱啊！我哋喺現場的確見到 Vivian 剎車嘅胎痕喎。就算冇響安咧，急剎車咧都會發出聲響嘅，咁會令到咧過路者咧會產生警惕，而佢就會下意識咁樣轉身。如果真係咁樣撞法咧，就可以造成 Vivian 嘅車嘅頭冚嘅凹痕。但係照咁睇，正常嚟講應該係前面有傷㗎，但係死者反而係右邊有傷。如果佢冇轉過身咁又點咧？咁我哋試下。個過路者根本就唔知有車衝埋嚟，而佢冇轉身啊！咁都係撞到死者嘅左邊身啫，同死者右邊身嘅傷勢唔吻合㗎。會唔會係根本有另一架車咧？試下如果有另外一架車撞到個死者先，再將個死者拋落去 Vivian 嘅車嗰度，睇下點樣。好。咁即係話個死者俾隔離線嘅車撞到個右邊身先，再反彈落去 Vivian 嘅車嗰度，咁就可以解釋到點解死者右邊身有傷痕，而同時背部亦都有被車撞過嘅傷痕。我哋咁樣推斷，同 Vivian 所講嘅就非常吻合。咁即係話真係有第二架車 hit and run。其實一點我一路都唔係好明白嘅。如果有另外一架車先撞到死者嘅話，點解 Vivian 架車嘅車身車油同死者身上邊嘅衣物車身車油咧係完全吻合嘅咧？只有一個可能性。就係呢兩架車都係同廠、同型號，仲有係同顏色嘅添。如果事發當日真係有另外一架車嘅，就一定有辦法揾到佢出嚟。Kim Sir， 你講得冇錯啊 ！Vivian 部車嗰4條胎係冇胎蠟㗎。唔該。胎蠟 ？Vivian 嗰隻車嘅牌子咧係有佢哋專用嘅胎蠟嘅。咁同呢單 case 有咩關係啊？你唔記得我問過你哋啊？嗰條絲巾上面嘅胎痕係俾啲咩物質造成？胎蠟？冇錯，阿 Man 佢 check 到造成嗰啲胎痕嘅鏡面反光物質，同嗰隻車專用嘅胎蠟成分係完全一樣嘅。仲有呢間車行就要求啲車主每隔半年就要攞架車翻去 check 車嘅。咁檢查完架車之後，仲會幫架車由車身到車胎都打一層蠟，先至交翻俾車主。但係阿 Vivian 部車嗰4條胎係完全冇打過蠟嘅痕跡㗎。胎蠟咧就係因為車胎同路面不停咁接觸而磨損。咁而家喺死者嘅絲巾上邊就發現到有胎蠟，咁即係話嗰架車係啱啱做完 check up 冇耐。所以只要我哋揾到喺車禍當日下晝5點鐘之前，有邊一部同 Vivian 嗰部車同顏色、同型號，仲要喺維修部揸走嘅，嗰部就可能係撞死人嗰部車。先生，我哋係交通意外調查組嘅，請問你架車係咪整過嚟啊？我哋懷疑你同一宗嚴重交通意外導致他人死亡案件有關，請你跟我翻去協助調查。Sorry 啊，唔好意思，頭先有嘢做。唔緊要啊，食咗件三文治先啦。係啊，我琴晚咧睇晒佢本書㗎，個結局嗰段咧真係寫得好精彩喎。
你咪已經知道咗個兇手嘅咯？係啫，但個氣氛寫得好正啊嘛。我翻有研究過㗎，如果真係多翻啲鋪排嘅話咧，應該係會好睇啲。都唔係啊，個結局咧又真係幾出人意表㗎。但係如果寫嚟寫去都係咁嘅話，就唔會再出人意表㗎啦。咁啲讀者中意啲作者自己風格㗎嘛。睇嚟我哋兩個溝通上面咧，的而且確係進步咗。嚇，係啊！你阿爸中意食啲咩㗎？咩我爸中意食咩啊？咁我第一次上你屋企食飯，點都要買啲手信㗎，唔通就咁兩手空空上去？你幾時上我屋企食飯啊？聽晚7點啊嘛，頭先小剛打俾我同我講嘅，佢仲話你阿爸浸定啲豉油雞添，咁我應承咗佢㗎啦。點解佢唔同你講嘅？因為我爸佢玩先斬後奏咯。咁如果係之前問你，你又會唔會唔批准呢？咁我準唔準你都應承咗啦。咁當然啦，我哋呢啲人係牙齒當金使嘅。喂，你仲未話俾我聽買咩上去俾你阿爸喎？你唔記得咗啊？我哋兩個係要多啲溝通嘅 ，OK？ 上嚟食飯啫嘛，使乜買咁多嘢？嚟搓咗少少心意啫。我本來諗住買支酒㗎，但小柔又話唔好。咁我又諗過買參茸海味，不過佢話你有血壓高喎。咁喺大人監督之下，咁就買咗藍生果正氣啲啦。咁嗰啲真係又貴又唔實際啊嘛，生果不知幾好啊。係啊，小人廢人啊，好識得照顧人，好細心㗎。阿爸唔使讀埋廣告嘅。隨便食啊！食飯。阿爸食飯。帶飯，跟住食飯。誒，公仔啊，你咪話買車嘅？嗱，阿 Sam 咧就揸開車嘅。Sam 哥俾啲意見你啊！嗰陣你想買車咩？我諗緊啦，我有個朋友換新車，佢話可以平啲讓俾我喎，係我最中意嗰隻開篷車嚟嘅。開篷車好㗎。係啊。開篷車梗唔好啦，香港空氣咁差，揸開篷車咪爭色塵。咁光仔佢又咪成日開住個篷㗎嚇？係咯。不如買架房車實實際際好過啦，況且二手車又多麻煩。一係咁啦，我幫你俾住首期，再唔係我幫你俾住先咯。咁唔係錢嘅問題，咁我真係中意嗰隻開篷車啊嘛。就算買新車嘅，我都會買嗰款。而家揸車唔係講玩啊！你揸架車出去，即係揸住自己條命啊！唔止自己條命啊，仲係其他路人嘅命啊！阿爸，你話係咪啦？哦，咁啊係啊。其實光仔份人咁穩陣，又唔使擔心嘅。揸開篷車其實真係幾 free 㗎。我好耐以前都有部㗎，不過我有鼻敏感，次次開完篷之後吹完風咧，我鼻實唔舒服㗎，咁最後先賣咗啫嘛。咁咪係咯，揸篷車冇鼻敏感都變有啦。又唔會因為揸開篷車而有鼻敏感㗎。總之我覺得揸篷車唔實際又唔健康啦。家姐啊！你而家係咪唔聽家姐話？光仔點會唔聽你話啊？其實佢都係想揀部自己中意嘅車啫嘛。咁你中意買咩咪買咩咯。總之我一定反對。啊，諗下，其實嗰部車都好多年㗎啦，都係買唔過，當我冇講過啦。食飯啦，食飯。係啊，開篷車都買唔過嘅。Sam 哥啊，阿爸唔係講你啊，佢話二手開篷車買唔過啫係嘛？哦，係啊係啊，我中立嘅，冇話爭住邊個幫邊個嘅。阿爸講嘢成日都唔好清楚嘅。啖湯咧好潤啊，唔知仲有冇咧？我想要多碗。哦，有，我畢個碗俾你啊。誒，我都係，家姐我畢多碗俾你。唔該曬爸。食多啲餸啊，唔使客氣㗎，我會㗎。唉，唔遲唔早，啱啱搭正點砌好個 report 入 file 收工。哇！你真係除咗收工之外，每樣嘢準時喎。誒，叻女，識得欣賞我唯一優點抵錫啊！喂，你哋有冇約人啊？其實早排咁辛苦，諗住請你食餐飯，咪攞你哋啊！咁 Madam 請到啊，約咗人都即刻推咗佢啦。咪係，我即刻叫晒我啲女朋友自己揾節目啊！咁去邊度食先？咁 Madam 請食飯一定要拆分 Madam 先得嘅。我知尖咀有間酒店咧，嗰啲龍蝦魚翅燕窩自助餐好得嘅。唔得喎，你要帶你嗰隻有心理病嘅狗去睇醫生啊嘛，食咩冇你份㗎啦。呢啲咁一餐半餐都冇所謂嘅。究竟喺邊度食啫？講到啲胃酸都湧晒出嚟啊！其實喺上次打邊爐嗰度 book 咗房㗎啦，使唔使轉地方啊？唔使啦，唔使啦，梗係 Madam 你話事啦。不如嗌埋多姑一齊啦。唔好啦，我諗佢唔得閒，唔好煩佢啦。嚟，出埋行啊！喂，好啦。呢幾份 report 聽日 send 都未遲嘅，早啲收工陪女朋友。你講緊你自己咋嘛？咁早走梗係陪 Madam 啦你。我約咗自己咋。好啦，拜拜。點解先？嚟
買啲，嚟晒，搞掂啦，有冇搞掂？搭到個嘢就搞。你玩啦，我食下。嚟到冇？食粒雲吞先啦。而家真係佩服啲後生仔啊！黐到咁實都食到嘢嘅。拍緊拖係咁噶啦。哇！你睇佢人出走，佢出名嘅真係。咁開心啊嘛！你邊個送佢啊？喂，佢住新界，我住香港，點都唔係我啦，係嘛？我做咗班女朋友等緊我唔送㗎。喂，你約咗人喺沙田，你都唔送？不如等我送啦。唔使咩得，你去拍拖得啦。佢咧我哋搞掂。喂，你哋係咪 Madam 送啊？得，Madam， 我哋一齊送佢得㗎啦嚇。係。一齊。喂，你睇住啊！喂 ，Madam，你快啲 call 多得姑啊！呢度我哋搞掂㗎啦嚇，拜拜。咁啱嘅。啱嘅。我啱啱食完飯啫嘛。我啱啱同班手足去打完邊爐嚟啫嘛。哦。去打波啊？一個人？係啊，我自己打咋。即係你先得㗎。如果俾咗我，一定要揾人陪。唔係啊，我本來諗住揾你㗎，不過我驚你太忙，咁費事阻住你啫嘛。頭先佢哋都叫我埋佢打邊爐㗎，不過我驚你忙，費事煩你啦。到底我哋搞緊咩咧嚇？我諗我哋適合做同事、朋友，好過拍拖嘅。係啊，我諗真係。但係如果我冇咗你呢個女朋友嘅話，會係我一個好大嘅損失嚟嘅。咁我同你拍唔成拖，都係人生一大挫敗嚟嘅。真係估唔到，我同你最夾嘅時候，就係講分手呢一刻。